大家好，我係蘭姨啊！哇，好急講啊，而家要講要出門口啊，爭啲咧就唔記得同大家講下。我今日咧就會去樂富嘅，收到咧消息咧，樂富咧有間家品店就開倉。咁呢一間公司咧，其實係我成日都會行㗎啦。好啦，而家咧我哋唔好講咁多啦，嗱嗱聲出發啦！哇，咁快就到咗樂富啦！我哋嘅目的地咧就係樂富廣場嘅 B 出口，沿住條路咧一路行出去，右手邊咧就可以入商場，上一樓。我咧就早咗上嚟嘅，佢開門嘅時間咧係10點至到7點半嘅。咁而家咧等多佢一陣間。好啦，終於咧等到而家10點鐘咧，佢哋已經開咗門啦。咁我咧其實已經兜咗彎嘅啦。咁而家呢一間咧就係簡簡單單嘅家品店。今日啱啱好咧就10號啦，佢又做緊一個開倉啊。咁咧同大家咧去睇一睇咧，裏邊有啲咩正嘢。佢最低可以去到2折嘅。咁裏邊咧有好多品牌啦，普樂士啦。同埋咧，北佛路啦，亦都有好多個風扇啊、小電器啊。而家係冬天啦，同埋又夾住喺呢一個差不多新年時間咧，啱啱好啦。喺呢段時間咧，佢就10號至到21號咧都會做到呢一個開倉嘅。咁佢就有分3段時間做一個特別優惠。我哋陣間咧就入去慢慢望下有啲咩筍嘢、有咩正嘢，同大家分享下。今日開倉咧由2折起，咁啊包括咧會有啲廚具啊、小家電啊，同埋我哋日常都會用得着嘅家品啦。眼前咧就已經望到咧琳琅滿目啊，有好多嘅品牌。今次開倉有嘅限日限購貨品分3段喎。第一段咧就係由10號至13號，第二段咧就係14號至到17號。咁啊包括呢一類嘅廚具啊、電器啊。第3段時間咧就係由18號至到21號嘅。咁一樣啦，有好多小電器啦，同埋一啲嘅家品。呢個攪拌器咧係我平時咧做西湯嘅時候咧會用得着嘅嘢。提提大家，綠色呢一個數字咧，就係嗰期產品嘅限售數目。我哋首先咧，我哋睇一睇呢度啦。今日咧就10號，咁咧佢有第一段時間咧，就至到13號咧，就係第一段嘅優惠啊。每個階段都會有啲特別嘢嘅。咁今次咧就啱啱好撞正有一個叫做北佛爐嘅刀啦，同埋呢一個雪平鍋，佢係做緊優惠嘅。呢個每日至低價咧係限時限量嘅優惠嘅喎。好湧湧啊！呢度大家人頭，我哋而家咧就望下，我都屋企都係用緊呢隻雪平鍋。呢一隻嘅材質係不鏽鋼嚟嘅，有時做少少一個人嘅煲仔菜咧，呢啲豆腐煲咧非常之啱用啊！我成日都係咁樣煲啊。佢呢一個好好用嘅，有北佛爐嘅刀仔啦，同埋啲電煎啊，呢啲係單人電煎。陣間我哋睇實物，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區啊，呢一個係小型家電啦，有啲電煎凍啦，開始而冚被都唔係太過暖噶嘛，咁呢啲可以輔助下，做緊優惠，仲係開倉價添。呢度有啲質地喎，俾你睇。可以摸下喎。係啊，可以俾你。幾好喎。滑呢喎，係喎。雙人又有，單人都有，仲可以校翻嗰個度數啊，有呢一個燈嘅顯示喎，有好多唔同嘅款啊，有啲一隻好似呢隻都有喎。呢隻就係呢個咯。係喎，棉質嘅全棉嘅喎，上邊嗰啲咧就係比較厚料啲嘅。係滑呢啲。係啊，有幾隻唔同嘅料子，可以自己中意揀乜色就乜色啦。怕凍就呢啲有毛毛嘅。係啊，冇錯，我都心癢癢㗎，你未話啊？呢一個櫃咧嘅陳列全部都係一個暖水杯系列，見到呢個咧就好輕嘅。通常我哋嗰啲保溫壺咧會有少少重量噶嘛，但係呢一隻咧就唔係嘅，呢個係純鈦真空嘅保溫壺。咁佢呢一個咧就係有雙層嘅啦，不鏽鋼噶啦，同埋有呢個純鈦嘅內膽嘅。我頭先稱過呢個，喂，好輕，你揸住一張，好似揸住一張紙咁輕。呢個全部都係呢個純鈦嘅，內外都係呢一個純鈦嘅質料，咁變咗咧真係唔怪之得咁超輕，真係爭好多。呢個義美廚，哇！呢個係義美廚，佢嗰個品質唔錯嘅，喂，好輕喎呢一隻耳機。呢個係鋼化鑄鋁廚具系列。嚟到呢一區咧，我見到有北佛爐不鏽鋼5層廚具，而家呢一隻炒王1181蚊，減到799咋。講到北佛爐不鏽鋼5層廚具係採用醫療級優質316不鏽鋼製成，中間配以
3層純鋁同埋鋁合金物料，提升傳熱嘅速度。熱力咧就平均可以由鍋底咧就傳到整個鍋身嘅。5層廚具外邊係以磁化不鏽鋼打造嘅。咦，睇到呢一個單柄煲外形啊就好時尚啊，而且我睇到裏邊咧有好清楚嘅容量刻度，更容易控制烹調時候嘅水分。而煲過去用強化玻璃嘅喎，喺烹調嘅時候咧仲可以一目了然添。電木手柄同埋個煲屉設計咧安全耐熱，仲揸得好舒服添。而呢個雙耳煲，哇，喺個形狀都幾嬌小喎，亞訂方而家仲做緊239添。嚟緊聖誕同埋新年啦，大家有冇諗過自己蒸下嘢食呢？眼前同大家介紹下呢一款優質304嘅不鏽鋼材質嘅蒸籠，耐腐蝕性又襟用。佢呢款蒸籠嘅設計咧係可疊式嘅，上面有好多小孔，令到食物咧平均咁樣受熱。Buffalo 咧都有好多加深設計，唔同 size 容量嘅器皿嘅喎，仲有呢款瀝水嘅格西，仲有呢一款啊304不鏽鋼密實保鮮盒，仲有好多容量嘅選擇。不過要留意，每次唔可以叮過8分鐘。哇！呢個可以愛嚟打邊爐喎，咁輕巧，可以愛嚟煲下湯啊、炒下嘢、燉下嘢、煎炒都得。呢個仲可以自己咧去調校呢個火力。呢度咧仲有一個輕巧嘅蒸汽燙斗，唔使用燙砧板，好方便喎呢個。哇！呢個又係保樂士有一個嘅碎肉機。佢呢個咧現貨咧好細個嘅，做緊特價199，唔亞訂方喎。呢啲破壁機呢個好正㗎，好短時間咧就可以咧做到呢個豆漿，打得好幼細嘅。咁我之前用開嗰啲咧攪拌機咧，我都已經放低咗，而家成日用呢啲破壁機咧嚟整豆漿啊，最主要都係豆漿。呢個咧係我啱啱好想買嘅嘢啊，個個月都要炸成10幾個橙。呢一個咧好簡單，劈咗啲水果落去咧，尤其是嗰啲石榴啊，一粒粒好難搞噶嘛。炸出嚟嘅嘢咧，全部都係水，冇渣嘅，好方便清洗又簡單。我見到一個咧好正啊，一定要同大家講。呢一個咧，大家睇唔睇到啊？哇，格仔餅啊！呢一啲咧，而家12月10號啦，而家我哋細細隻，有一隻咧圓形傳統嘅圓形㗎啦。咁呢一隻咧係心形嚟嘅，望望都係心形啊，包住咗睇唔到。咁佢呢個咧，我哋就可以做抽獎啊！係啊，聖誕節喂，或者新年都 OK 嘅喎。係睇下呢隻嘢咧，好好用嘅，好簡單，即係麵粉加雞蛋，落少少糖啦，就可以整到噶啦，方便又可以咧輕騎一份細細份嘅咧做早餐，下午茶靠晒佢啊！呢度咧仲有啲暖風機啊，佢呢一個咧好快嘅咋，3秒鐘咧就可以加熱噶啦。裏邊咧係陶瓷嘅暖風機嚟嘅，梗係唔少得啲小家電啦，仲有呢啲嘅電水煲。哇，又有呢一個咧2公升同埋隔離嗰個3公升，幾靚嘅設計喎，可以好慳位㗎。我又睇到我自己需要嘅嘢啦，有一個咧呢個細細地嘅吸塵機啊，咁平嘅，咁而家咧就唔使淘寶啦，直接喺呢度買個咁靚仔。我平時用開咧都係呢一啲啦，大家都見過㗎啦，呢個都唔使多講咯。誒，仲有呢啲小風扇又可以掛牆，仲有啲咧係可以擺喺地下嘅喎。唔中意有風扇葉嘅咧，仲有呢隻俾你揀添。好啦，眼前呢啲咧就係呢啲便攜式嘅風扇仔啦。咁呢一個咧就有呢一個4000 mAh 嘅電量嘅，差不多一個手提電話左右啦。有3度風嘅調節啦。呢個咧又係普樂士嘅，咁佢呢個咧真係可以製冷嘅。我就見到佢有霧氣啦，同埋真係冰涼嘅，唔關嗰個鋪頭裏邊嗰個温度嘅影響嘅。咁佢裏邊咧有2個掣，上面嗰個咧就校風扇，下邊咧就係校呢一個冷氣嘅調節嘅。佢真係好凍啊！如果去咗一啲熱嘅地方咧，佢真係行到熱熱地咧，哇係呢個哇好冰涼嘅，試過咧真係好舒服喎。呢個唔錯啊，可以放喺褲袋又得，同埋呢個咧，哇係都一樣好平㗎，71蚊啫，唔錯啊。佢咧又配有一個鈎仔，佢呢個鈎仔咧，我哋可以掛喺背囊度啦，或者掛喺我哋啲手袋嘅帶度咧，都好方便。行到呢區咧，就有啲嘅收納嘅盒仔啦。另外呢邊咧就係烘焙嘅工具，
有一個咧就係唔可以唔介紹㗎啦，有一個咖啡壺，呢隻咧我都有㗎，女質，咁啊有啲一人份量㗎啦，同埋咧佢比較細隻啊，我哋去旅行啊、露營嘅都可以帶埋佢出街喎。仲有呢一款嘅碟啊，我哋入焗爐咧蒸嘢咧好好用嘅，我都用緊呢一隻啊。好，行到呢邊餐具嘅位置啦，有一啲嘅骨瓷啦，同傳統花嘅碗碟啦，而家都係16蚊可以買到9蚊都有啊，平到。好，行到呢一邊咧就係一啲嘅廚房用具啦。呢隻咧係日本嘅廚師刀嚟嘅，呢個長度係7寸長㗎，本身嘅價錢係幾百蚊㗎，而家只係特價49蚊咋。呢個我都推介大家可以入嚟揀下。呢邊仲有啲義記廚具可以揀下。呢邊就係 Buffalo 廚房小工具系列，哇係都好平啊，減到佢開倉價94蚊咋。仲有一啲嘅菜刀啦。呢邊仲有個不鏽鋼4合1嘅瓜刨喎，仲有2個尺寸可以揀添。而家開倉價38蚊咋。網絡下邊仲有不同款式嘅餐具，咦一 pack 2件喎，而家仲賣緊20蚊添。哇係，眼前嘅全部都係不鏽鋼材質，防鏽有耐用。仲有一啲嘅砧板，有唔同類型同埋唔同質地嘅，有竹製㗎啦，同埋眼前嗰個咧，咁呢一個咧，佢會有外邊咧有一個坑紋嘅，切水果嘅時候咧，或者切多汁嘅餸菜嘅時候咧，就可以咧同我哋栽起晒啲水分，就唔使搞到一枱都係啦。而呢個竹製嘅砧板咧都一樣嘅喎，有一坑紋啦，同埋普通款嘅，咁呢個咧都賣到好平啊！平時賣嗰啲細細個都已經40幾蚊㗎啦，呢個而家開倉價咧真係好抵玩。咦？呢邊仲有Buffalo不鏽鋼小奶喎，呢個都可以電磁爐、明火、電陶爐用都可以喎。而家開倉價都係199，隔離仲有一個大隻少少添。呢邊咧仲有好多Buffalo嘅廚具同埋大湯煲添。又有新發現啊！呢一個咧，我平時用開嘅過濾器啊，簡易嘅過濾器。咁下邊咧，另外多咗一格咧，就係一個花灑型出水嘅設計啦。仲有呢個車仔啊！喺呢度咧，如果買得太多嘢咧，又可以買翻個車仔，自己都唔使帶個車仔過嚟買嘢啦。有一個物品咧，要同大家分享下，牛頭牌不鏽鋼無毒嘅沙液清潔劑。佢呢一個有少少微沙粒嘅，咁佢呢一個咧輕輕手咧就可以清除我哋燒燶咗嗰啲不鏽鋼底嗰啲咧嘅焦啊、彩虹花紋啊。咁啊，通常我哋有時啲煲咧會有啲彩虹花紋噶嘛，呢個可以輕輕手就可以洗得乾乾淨淨。而且呢一隻咧洗埋呢個爐頭上面嘅不鏽鋼，做緊開倉價，佢1支78蚊。如果而家買咧2支就100蚊就買到啦。誒，仲有旁邊呢一批嘅清潔劑啦。由英國嚟嘅喎，以我所知咧，佢去污能力好好嘅。而家開倉價都係28蚊，氣炸鍋應該用得到啊！呢個專門去做氣炸鍋嘅喎。仲有呢一隻咧，就係譬如啲碗啊，或者啲茶杯咧，好多茶漬嗰啲咧，可以愛嚟洗喎，好乾淨嘅喎。煲咖啡嘅壺都用得着。好啦，而家咧我就已經行勻晒成間店啦。咁啊，收尾而家就同大家講下啦。阿蘭姨咧都買唔少嘢啊。而家呢一個再提提大家，開倉期由10號至21號，而限日限量優惠，分3個階段。而家第一個階段咧係10號至到13號嘅。咁如果講唔切唔緊要嘅，我哋仲有第2個階段。第2個階段咧就係14至17號嘅，同埋第3個階段咧，咁係由呢個18號至到呢個21號嘅。咁第1期嚟唔到，咁唔緊要嘅，我哋仲有第2期、第3期。大家咧就可以咧趁呢啲時間咧，可以過嚟睇下有咩正嘢啱大家用。而家又過年啦，咁啊呢度咧我見到啲電器我都忍唔住啊。咁啊，橫掂都係喺香港買咧，就安全好多嘛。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哇，記得你睇咗之後咧，就即刻同大家分享開去。如果未訂閱嘅朋友咧，記得訂閱我嘅頻道，撳埋鐘仔，撳埋全部。下一條新片咧就會有通知㗎啦。拜拜。重要嘅事要提一提啊！呢一度咧就係樂富，開10點鐘至到7點半嘅。有興趣唔好放過呢個機會啦，揾啲時間咧落嚟行下望下。